呢套130方，單係玄關位都有咁大，而且仲有個陽台嘅。呢套房係橫廳嘅設計。首先睇下大廳，餐廳幾大啊？橫廳嘅設計咧就比較有氣派。呢邊就主陽台，呢度可以洗衫。主陽台足足有成7米長，最主要咧就係望住別墅同埋山景嘅。房間咧做咗3個啫，呢個咧可以做客房。呢度有個兒童房，採光 OK 嘅。呢個主人房，呢邊咧就唔怕對床嘅。主人房咧都係直接望返山景、別墅景，個景觀其實非常之好嘅。有興趣嘅朋友就識得點做啦〜